相情中度過追憶歲月，或許此生不會到，又再想起你，抱擁飄飄白雪中，讓你心中暖，去驅走我冰凍。冷風吹我醒，原來共你是場夢，像那飄飄雪淚下弄濕冷清的晚空。原來是那我深愛你，主劑伴着我追憶的心痛。多謝，哇！再次俾熱烈掌聲俾我哋嘅今晚封面主角慧嫻啊 Priscilla。你哋好。你好啊！咁啊Priscilla 頭先唱嗰個飄雪，我記得當年你暫別樂壇都係呢隻歌，你今日上嚟又唱呢隻，唔係？我最近咧聽到傳聞咧，又話慧嫻咧要退出樂壇啊！依然有啲咁嘅事。個咁喺你嘅樂迷嘅心目中有好多疑團都未解開嘅，就好似頭先我哋問你嗰個問題一樣。一陣間佢哋會好尖鋭嘅問題問你，你可以答佢哋嘛？隨便啦，即管就係放馬過嚟。我哋都有時間咧俾你去準備嘅，咁但係咧喺呢段時間俾你準備嘅時間咧，我哋先嚟睇咧就係樂人樂事榜先嘅。哎呀，睇完我哋樂人樂事榜咧，又嚟我哋呢個大公審啊！係啊，邊位阿嬸問問題先咧？慧嫻啊，慧嫻，我想問下你咧，到底會唔會再一次告別樂壇啊？你哋係咪好驚啊？而家都震緊啊，暫時都唔會啦。睇住先，暫時係幾耐先？起碼跟住嗰一年都唔會啦。再有第二條問題㗎。係啊，我度。哎呀，就係你啊！阿陳哥，我想問一問你病好之後個人生觀有冇改變咧？更加覺得健康真係好緊要，因為咧人係開心咯，最緊要。咁所以如果健康好咧，就一定會開心。起碼即係健康好，一定係一個開心嘅條件之一咯。其實喺慧嫻咧，即係唔舒服嘅時候咧，喺身邊咧，即係有冇啲家人啊，或者係親密朋友啊扶持住？有啊，我嗰晚入醫院嗰晚，我好辛苦，咁咧就我好喺度喊，咁諗住喊咗可以release 咗啲情緒啊，咁但係我都唔足夠咯，咁我就打電話俾我爹哋咯，叫佢聽到我咁嘅聲，我話你可唔可以即刻嚟咯？佢即刻嚟，咁就一路同我傾偈咯，跟住細佬啊、媽咪啊嗰啲都嚟啊。我想問下慧嫻，如果睇相佬話你越肥就會越紅，越紅就會越肥喎，咁你會唔會俾自己肥落去咧？我諗我唔會啦，因為紅唔係我呢一生裏邊唯一一個想要嘅嘢咯。即係我覺得紅就已經紅過啦，咁我又都覺得已經係足夠。我幫你揸住。如果你要組織一個樂壇嘅大家庭咧，咁邊個係仔，邊個係女？工人同埋老豆。我諗啊，做仔譚詠麟啦。但係呢個仔成日都養唔大嘅喎。唔緊要啦。25歲。係咯。我呢個仔好有錢嘅。我有錢好多生意啊，我唔使憂啊。仔養阿媽。係啊，我唔使憂啊，同埋佢好孝順啊，好孝順父母啊。係嘛？係啊，我揀張學友做老公，因為覺得佢有好多嘢同我都相似嘅，咁就應該會幾多嘢傾嘅。其實我同佢幾夾嘅，不過我哋冇緣啫嘛。即係其實等咗好耐呢個機會，我哋冇完啫嘛。啫嘛。如果你個英文名係 April 咪好咯，早過阿 May 啊嘛。哎呀，係咯，咁啊可能早啲啦。係啦，係唔緊要啦，下一世。工人啊，你克勤都係咁克勤。克勤？佢又瘦唔多食嘢嘅，幾好。邊個做你爸爸咧？你覺得？做我爸爸？係啊。歐丁玉啦。係咩？係啊，因為即係佢幾似，即係佢仲會係一個好嘅老豆咯。爸爸係啊，好嘅爸爸。慈祥嘅，好慈祥嘅，係啊。即係乜嘢都可以，佢幫你搞掂晒。係啦，但係中間我哋有錢人家嚟嘅，咁咧就中意請啲人翻嚟搞下笑。哇！佢係 entertainer。佢翻嚟做小丑。係咪到你？你有幾愛你嘅男朋友同埋男朋友啊？係啊，我好愛佢先。如果愛嘅滿分係100，你而家俾
120啦，開始暈啦。仲有冇暈噃，去到100就係要結婚㗎啦噃。係咩？咁你認為而家去到幾多分呢？我都好愛噶啦，都夠啊，！好有5秒時間俾你諗，5、4、3、2、1，作答。我呢個98分，98分。哇！今日咧，大家都問到好多關於即係裏裏外外好多關於阿 Priscilla 嘅問題。喺呢個時候冇錯，我都係要啊。睇下呢個上週嘅挑戰歌啦，同埋咧呢個嘅勁歌金榜。